今日去地鐵口附近嘅一間餐廳去食個中午餐，咁啊先經過咧就係恆寶廣場啦，因為喺長壽路地鐵口出嚟嗰度你就穿過恆寶廣場，咁呢個廣場咧平時節假日咧就好旺嘅，好多人嘅，因為佢地鐵口啊方便啊嘛，而且都幾多嘢賣，又有 market 喺2樓。咁下邊咧就好多商場啦，有 Miniso 啦，係啦。咁2樓咧就有日本嘅超市啦，以前係吉之島嘅集團嘅，而家就叫永旺集團啦。咁穿過呢個恆寶廣場，嗱呢度又有好多快餐店嘅，好多嘢食嘅呢個廣場。咁今日我唔喺呢個廣場裏邊食，就出到街。就喺前邊行少少嘅啫，經過多寶路，而呢條就叫寶華路啦。咁嗰間餐廳咧就叫做寶華飯店，係性價比好高嘅。人哋稱佢就街坊飯堂。嗱，你睇下我張 coupon 咧，我買張 coupon 咧係99蚊嘅啫。咁足夠4個人食㗎啦。咁食啲乜嘢咧？環境係點樣咧？咁抵食，咁環境咧係可以嘅。咁如果你想清靜啲傾下，有啲密偈傾下嘅咧，你可以要房間啦。咁平時嘅咧，咁你坐大廳 OK 噶啦，都唔係好嘈嘅啫。咁有點咗有雞啦，佢個雞好食啊，半隻雞個份量好大嘅，有水魚要一隻水魚咁另外咧就有油菜啦，有奶油蝦啦。奶油蝦大約係6兩到啦，咁一個生炒菜心，咁仲有就係黃鱔炒飯，咁另外咧仲有佢哋自製嘅手磨豆腐，好滑啊，好好食嘅，有啲似啲客家豆腐咁樣好食，咁總體嚟講咧，你買 coupon 99蚊，哇，性價比好抵食。咁如果你係 walk in 入去咧，就要大約係150蚊左右嘅，好似159。咁係呢一間餐廳咧係相當之好，性價比好高。如果係去開西關咁你不妨入去食餐飯啦。拜拜。